蘋果雪梨清熱利尿去水腫湯水。你哋好嘛？今日煲咗咩湯未啊？蘋果雪梨素湯清熱利尿開胃。材料有蘋果雪梨各2個、薏米、圓肉、杞子、陳皮、蓮子、百合。呢啲嘢拎去浸咗佢先。杞子同埋圓肉唔需要浸噶，洗佢就得噶啦。你哋好嘛？我係 Lina， 祝你哋有個愉快嘅一日。蘋果潤肺生津開胃，雪梨清熱降火，潤肺生津止咳化痰。洗乾淨，然之後用少少鹽省浸皮。薏米已經浸咗1個鐘，差唔多 OK 噶啦。薏米有清熱去濕、健脾益氣、利尿消腫、治腹脹。蓮子百合，蓮子有養心安神、補脾止瀉、益腎潔精；百合有養肺、養心安神。圓肉洗就得噶啦，唔需要浸太耐噶。如果想浸1-2分鐘就得噶啦。圓肉有補益心脾、養血寧神、健脾止瀉、利尿消腫，同埋杞子洗就得噶啦。杞子有降血糖、降血脂、降血壓、護肝、消除疲勞、降腫瘤，同埋有明目噶。陳皮浸軟刮囊。陳皮有理氣健脾、燥濕化痰。俾適量嘅水，大概煲個1-2個鐘，煲至出味。煲至認為啲嘢已經融化，蘋果雪梨已經腍晒啦，就得噶啦。中途加埋啲圓肉。最尾臨熄火加埋啲杞子，然之後冚蓋焗一陣，咁就可以飲噶啦。睇下啲顏色幾靚。蘋果雪梨薏米茶或者當湯飲，
好啦，呢個視頻到呢度為止，好多謝大家收看。睇完呢度唔好忘記畀個 like，又唔好忘記訂閱啊！如果你未訂閱嘅，好啦，再見，拜拜，下一邊見。有時間嘅請幫我重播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